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南岸一個原跡咧，本身係3房1套房嘅。咁啊，業主就將佢改咗做2房套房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嘅業主喺南岸嘅7座啦，咁使用面積701尺。咁我印象中咧，呢一隻積咧，佢係嗰個客飯廳嘅打橫設計嘅。咁如果同座嘅屋苑咧，另外仲有一間3座放緊，即係話呢一隻咧係極少放盤嘅。咁啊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嘅價格先。好啦，我哋從大門入到嚟，咁啊一貫嘅長光風格啦，長光嘅積啦。入門口第一件事，洗手間。咁而家見到嘅呢個嘅裝修咧，都係發展商交樓標準嚟嘅。嗱，跟住去到廚房。廚房我做咗個 L 型嘅做櫃啦，咁啊一邊就洗菜啊、洗碗啊，一邊就煮嘢食啦。咁啊換咗抽油煙機，亦都換咗煮食爐噶啦。咁啊洗衣機收埋咗喺呢度。咁啊雪櫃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廳咧，我都成日叫做打橫廳，因為點解咧？露台喺正中間，全海景。嗱，通常佢哋嗰個擺位嘅方法咧，就係呢度擺張 L 型嘅梳化啦，電視機喺呢邊，飯廳喺呢邊，近廚房啊嘛。嗱，去到睡房區，嗱，原本呢一度呢個位置應該有3個門口嘅，呢個係主人房，呢度係間睡房，呢度係間睡房。咁業主將呢2間房打通咗，嗱，見到個牆身位啦，變咗間大套房。呢個位置望返馬鞍山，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好啦，佢連細房都做咗個衣櫃位㗎啦。如果大家對單位有興趣，或者對馬鞍山市中心77區銀湖天峰有興趣，都可以 call 聲㗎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，等你電話。